你入北啊，我一啖就可以食咗佢啦。好叻咩？你睇住我啦。咁唔算好叻啊，睇住我啦。小兒科啦，睇住我嚟啦。發生咩事啊？冇問喎。令人聞聲喪膽嘅森林之虎喺森林度揾食物，佢一路行一路嗌，哇哇！呢啲係我幻想嚟，我扮老虎叫似唔似啊？哎呀，今次弊啦！有條好毒嘅森林大毒蛇啊！佢正在等候機會，我知佢想襲擊獵物嚟填飽個肚啫嘛。呢一條大毒蛇咧，佢嘅毒液奇毒無比，但係身為森林之虎啊，又點會怕佢啊？我哋嚟一次決一死戰！哇！加菲、阿迪，唔好打交啊！啲植物冇啦，有冇搞錯啊？你哋又試整爛我啲芒啦！我都話咗唔好喺屋企打交，唔好搞我啲室內植物噶啦！我要罰你哋今日冇電視睇啊！唔好咁啦，唔好罰我啊！今日有我最中意睇嘅電視節目啊！我會乖乖地坐定，乜嘢都唔搞噶啦！我唔瞓覺，我唔食嘢，甚至唔會話嘢添。佢信我講係蠢啊！阿北啊，你信我啦！一定會有一種芒，加菲一定唔會搞嘅。哎呀，阿伯啊，你啲芒都俾隻貓玩爛咗啦！你上次嗰盤芒咧就好靚噶嘛，咁樣啊冇咗真係慘啊！你隨便啊揀過一盤啦，啊好多新品種啊！我今次一定要揀一盤粗壯啲先得，我要佢粗生啲，唔容易死嘅。好似呢一盤咁啊最啱啦！哎呀，我雙眼啊越嚟越蒙查查，我要配個眼鏡就得噶咯！呢一盤波士頓芒咧，今日翻嚟㗎，好粗生㗎。等我順手幫你淋啲水，唔使咁乾啦。咁我就要呢一盤啦。你個嗰邊俾錢啦。唔該晒你噃。喂，呢度係花卉展覽部啊！你想揾一盤食肉芒係嘛？呢一種芒咧雖然係好罕有啊，但係我哋今日咧啱啱啊嚟咗一盤噃。你都算冇打錯電話啦。咦？點解唔見咗嘅？我翻嚟啦，我買咗啲嘢翻嚟啊，睇下。咩嚟㗎？食得㗎？呢一種芒咧，佢好靚，佢名叫做波士頓芒，係1973年由熱帶區引入，係用孢子繁殖嘅。孢子有孢子嘅嘢，我係唔會掂。佢需要足夠嘅光線，但係唔可以直接受陽光嘅照射，真係好矜貴啊！咁難服侍㗎？我去攞啲水翻嚟先嚇，唔好搞佢啊！你掂親我，今日就唔俾你睇電視嘅，知唔知啊？加菲，咁嘅嘢你都講得出口嘅？阿伯呢個人都算殘忍啦。係咪有人啊？明明聽到有聲噶噃，算數咧，都唔關我事。看門口咧係阿迪嘅責任嚟。今次弊啦，唔通有妖怪？哎呀，嗰盤波士頓芒好似向我揮手喎，冇理由嘅，一定係我幻覺嚟啫。我諗梗係睇得太多幻覺片啊！仲有4個字咧就有好戲睇啦。我哋係睇下電視，無謂諗咁多嘅。呀的呀，你唔好搞我啦！哇！哎呀，嗰盤芒好似想食我咁啊！哇！冇理由噶，我而家明白乜嘢叫做弱肉強食啦！弊啦！哇！加菲，快啲放開我一盤嘢啊！嗰盤芒快啲放開我就真啊！佢好惡啊！喂！哎呀！救命㗎！救命！放開我！放開我啊！幫你㗎！加
菲揾人救我啦！揾人救你，救我啊！我要去警察局啊！我要揾警察幫手啊！呢盤芒咧實在太犀利啦！咪埋你啊！我呢架係碎肉機嚟㗎，你埋出嚟咧，我唔俾面你㗎！哎呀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哎呀，得啊，你冇事啊嘛？定啲嚟啊！誒，阿德，我嚟救你㗎，你縮手啦！誒，快啲坐低啊！你唔聽話，我打你㗎！哎呦！我啱啱揾到樽沙律醬啊，仲想話整餐沙律醫下個肚添。佢係咩嚟㗎？誒，真係對唔住啊！誒，你頭先拎走嗰盤咧，唔係波士頓芒啊，係食肉芒，佢食肉㗎。我而家拎呢盤咧就係波士頓芒啦。誒，我要用個玻璃罩咧罩住佢先得嘅。唉，真係搞錯咗，唔好意思啊！唉，我哋坐低睇電視休息一下咯。午間電影嘅時間又到啦！今日個故事係講上班探險人士，佢哋深入去森林度探險，過程緊張刺激。哎呦！我唔想睇呢個節目。歡迎大家收睇家政編織班。今日會教大家編織一個印咗公仔頭嘅羊毛背心。需要嘅材料呢？我最憎呢啲咁嘅聲啊！你睇下我整咗啲乜嘢，加菲？我哋而家擁有2間屋啦，一間係大屋，另外一間就細屋，靚唔靚咧？加菲？我唔覺得有咩咁靚啊！我哋是但有一個人住大屋，另外一個咧就住細屋。你話邊個住細屋最適合咧？吓？邊個都咁話啦！哎呀喂！加菲啊，你唔好咁樣啦！哎呀！你星期六、星期日得閒嚟探我啊！